歡迎返到嚟 Sean 冥想時光。而家，請你慢慢將注意力帶返嚟呢一刻，唔需要做啲乜嘢，只係畀自己靜靜咁坐低或者瞓低都可以，感受住身體畀地下或者你嘅床褥承托住，畀自己喺呢個空間入邊慢慢安頓好。請你慢慢留意一下你嘅呼吸，唔需要刻意咁去控制，只係需要感覺一下空氣喺你身體入邊自然嘅流動，吸氣嘅時候，感覺一下心口嘅起伏，呼氣嘅時候，身體會微微咁放鬆。如果你嘅注意力突然走開咗，知道就好啦。請你慢慢咁將注意力溫柔咁帶返嚟，帶返去呼吸身上。而家，請你回想一下今日或者最近嘅一啲小小回憶或者時光，可能有一件好小嘅事，令到你感覺到溫暖。可能係一個人嘅一句說話，小小嘅舉動，甚至只係一個眼神。唔需要諗得好清楚，只係需要有少少感覺就已經足夠啦。感恩生活俾你遇上呢一啲事，呢一啲人，感恩呢啲幸福或者舒服嘅感覺出現喺你嘅生命入邊，俾呢種感恩嘅感覺靜靜咁
放入你嘅心入邊。除咗感激遇到嘅人同埋事，都請你將感恩帶到去自己嘅身體，感謝你嘅呼吸一直陪住你，感謝你嘅身體每日都默默咁支持你。就算好攰，或者有啲唔舒服嘅感覺，都仍然為你去承擔。如果你願意，請喺心入邊輕輕咁講一句多謝你。亦都請你將感恩嘅感覺送返畀自己，感恩自己今日仍然行到去呢一步，多謝自己喺唔容易嘅時候，都仍然好好咁撐住。生活係有好多唔如意嘅時候，但係你仍然好好咁撐住，好好咁支持自己。有時候你並唔需要做到完美，你已經好努力啦。而家你唔再需要去諗任何嘢，請你好好咁感受，好好記住呢一份溫柔嘅感覺。感恩遇到嘅人同埋事，感恩自己為自己嘅付出，俾呢一份感覺慢慢咁留喺心入面。如果你準備好，可以慢慢喐下你嘅手指同埋腳趾，再慢慢打開雙眼。請你記住，生活總係有唔如意嘅時候，總係會有困難。學識知足，好好去面對。